哇，有金魚魚都好靚喎，呢件藍色。你想要邊件啊？好清喎啲水，好清啊！我哋終於穿咗個 bush 啦！嚟到我哋旅程嘅第5日啦。上集講到我哋住喺山上面一間酒店，風景好靚。今日我哋就去行下伊洋。我哋遲啲都會去一間有水族館嘅伊洋。今日就喺附近行下先啦。嚟到呢間伊洋，發現都幾大間㗎喎，有2層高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底層嗰個超市嗰度行下先。有 Thomas 同埋有麵包超人車車喎。No。哇！呢個有埋 Hello Kitty 喎，好正喎！好，哥哥，媽媽你擺隻手上去係啦。你而家可唔可以扣埋安全帶先？你擺後邊㗎啊！哦，有得勾。係啊，勾住我哋買餸㗎。10cm 㗎咋，你超高咗啦，所以你唔玩得。同埋咧，唔可以企上去，唔可以咁樣，知唔知道啊？O K。好，妹妹呢度有咩玩㗎？呢度，哇，好好玩喎！媽，你睇下。有冇聲㗎？係啊，可以轉㗎喎。要啊！好啦，你哋行啦，出車啦，去 shopping 啦，拜拜，慢慢行啦。咁我就會跟住你。原來呢架車呢係成個 shopping centre 都可以揸喎，而且仲係免費嘅添。呢個設施真係好細心啊！又到我最中意嘅環節啦，就係帶大家去 shopping 啦。太耐冇剪片啦，呢啲呢都係2024年嘅物價嚟㗎啦。睇翻片，原來嗰陣時都已經好興 Chikawa 啦，同埋角落生物㗎咯喎。呢度簡直就係媽媽嘅天堂啊！真係樣樣都想買啊，搞到我而家都好想再去日本啊！我哋可以呢度買浴衣嘅，呢啲大人款。跟住呢，佢都要仲教你點樣着喎。我哋而家係睇小朋友款，哇！你睇下呢度小朋友款幾靚，我呢度大人款喎有，呢度有好多小朋友款，好正啊！2000yen啫喎，100蚊到，呢款好多喎，有女士款、男士款都有。超正，男士款3000yen。好，呢件定係要揸住呢件？哇，呢件白色靚啲喎，有金魚魚都好靚喎，呢件藍色。你想要邊件啊？全部。哇，好靚靚，係咪啊？耶！好啦，行下又到時間食晏晝啦。呢度呢，除咗有啲餐廳之外呢，亦都會有 food court 㗎喎。經過麥當勞嘅時候呢，見到有呢個薄荷朱古力凍飲啊，好正啊！你影下上面。開始。好唔好味 ？Mario Game。哦，妹妹呢個影相係啦，馬志。7、6、5，食嗰個咧，嗰個影咗啦已經。馬志嘅。好，開始準備。好刺激喎！呢度原來就係 Playhouse 嚟嘅，超抵玩啊！800 yen就可以玩全日㗎啦。呢個釣魚嘅遊戲反而係最受歡迎喎，我睇下都好想玩啊！
再帶大家睇下日本嘅玩具啦，呢啲就係美少女嘅玩具啦，好靚啊！當然唔少得日本嘅火車啦，哥哥細個好中意玩噶，呢個勁得意嘅，不過哥哥已經坐唔落啦。仲有麵包超人啦，好多玩具都係免費試玩嘅。我哋咁樣就行咗幾個鐘啦，因為有3個小朋友唔願走啊。邊3個小朋友？離開嘅時候已經係下晝4點啦。本來打算今日2點去沙灘嘅，但係3個小朋友都唔願走。爸爸話來都來了，咁就行一轉啦。話明今次係深度遊啊嘛，咁我就發掘一啲新嘅地方。咁我見到呢度有3個島，嗰度有幾個好靚嘅沙灘。原來去呢幾個島都好方便嘅，就唔使坐船，揸車過去就得噶啦。而家我哋就經過呢一條海中路。呢度就係沙灘嚟嘅咩？係啊！哇，好舒服啊！哇，好舒服喎呢度。唔係，呢個你可以坐喺度休息。哇，好正喎呢度，我又試下先。小心慢慢落嚟啊，媽咪。你落嚟掂下啲水啊！舒唔舒服啊？有沙咩都冇沙。Let's go！ 媽咪，好攰啊你啊！哎呀，我唱大聲啲啊！媽媽來看媽媽，媽媽不在家，爸爸呀！桶嚟嘅，如果裝晒雪糕，裝晒啲石油喺裏邊啊！呢啲石油知唔知係做咩啊？啲車嘅燃料就係用石油噶。哇，勁犀利，勁多個。咁而家我哋就諗住去伊計島嘅伊計沙灘。咁我哋就要經過呢個伊計大橋先去到伊計島嘅。喺網上面見到人哋影嗰啲相啊，好靚噶。好靚喎！呢個石大哇，嗰邊仲靚啊！睇住啦，嗰邊有個幾靚。跟住嘅情況我就冇拍低到，所以只可以聲音導航啦。咁我哋一直揸車去到伊計沙灘啦，點知去到先發現沙灘係有 closing time，係3點半就會閂噶啦。然後我哋先至發現原來呢個沙灘係要收費嘅喎，人頭計就係每人500英嘅，但係佢都已經閂咗門啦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就諗住把握時間上去上面嗰個大柏山灘嗰度睇下，上面呢個沙灘又係好靚嘅，睇下好清好多魚噶。但係去到嘅時候原來又係一個收費沙灘嚟嘅，而且佢又就嚟閂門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冇入到去睇啦。去到沙灘門口嘅時候企住一啲類似黑社會嘅人喺度收門票嘅，當時嘅感覺就唔係太良好嘅。不過而家諗翻就覺得佢哋應該係原住民嚟嘅。睇翻網上評論都話呢幾個沙灘好靚，好處就係唔使搭船咯，揸車就去到啦。咁俾翻呢個資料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好啦，我哋遊完車河之後又到食飯時間啦。妹妹呢個咩嚟㗎？哇，犀利！Big fish， 哇！呢個鱈魚好搞笑，望住啊！好核突啊！So big， 2萬個頭好恐怖喎！哎呀，佢哋錫嘴嘴啊，睇下！
kiss kiss 啊喺度。呢個就係之前提過個商場裏邊有個大魚缸嘅伊安摩啦。呢度應該係全沖繩最大間嘅伊安。而呢個魚缸咧都有好多種魚㗎，啲小朋友都睇得好開心。哎呀，嗰條電鰻喺度捲嚟捲去啊佢。兩隻眼係咁樣嘅喎。清道夫呢條，哇，犀利啊！仔啊！睇下佢個口幾核突，啲牙齒。係喎，咁樣嘅點解？啲牙齒好好搞笑啊！哎呀，蘇眉喺度啊，望過嚟啦 ，Hello 蘇眉。呢個係生魚嚟嘅 Hello 蘇眉。佢隻眼都喐嚟喐去，好搞笑。咁夜晚我哋就喺度食飯啦。呢度伊昂呢係有幾層樓高，同埋有幾座嘅，所以好大間嘅。係咩咁日常咧？呢兩個小朋友，呢兩隻 Minions。好，大力啲，係啦，好嘢，成功。睇下你扭咗邊個出嚟？呢咩嚟㗎？藍色係咩啊？啊 ，Olaf 啊！好得意啊！佢中意呢個咪噴咗。係啦，最高個窿窿嗰度掉落去。哦，跌咗落去啦。Recycle。Ariel 嘛，唔係咩？呢個就係我哋個營地啦，今晚喺度瞓噶啦。哇，好舒服，好冰涼啊！仲可以上去睇星星啊，今晚。